愛波子，仲有Muffin and Brandy。係啊，好耐冇同你哋一齊拍片啦。今日咧呢個主題好特別啊！咁我喺日本咧買一個咧專係可以俾狗狗咧留低掌印嘅 DIY 啊！大家都知道咧 Muffin 咧已經老啦，但我咧希望咧 Muffin 咧同 Brandy 可以留低俾我咧更加多嘅足跡，所以今次咧就買咗呢一個。噔噔，冇錯，就係呢一個友情之證，寫友情之證，欲求登錄，證明你同你嘅狗狗嘅友情。就算第時呢啲嘢喺咪度都好咧，都可以陪我係咪咧？掌印紀念有紀念價值。哦 quality 都唔錯喎，俾你當係一個好似相架咁樣嘅。咁然後咧，佢有3張唔同顏色嘅紙，你可以寫低佢個名啦、生日啦、高度同埋重量啊啲佢嘅資料咧。呢個圓圈就應該係佢嘅掌印位，兩個圓圈仔咧就可以擺佢嘅相。打開咧就有一包黏土，好輕嘅黏土。好彩說明書都有中日韓啫，哎呀，睇下先點整啊！而家諗明啦，首先就將佢呢一個 A 嘅比較薄啲嘅黐個膠紙或者膠水先，總之圍成一個圈啦。跟住咧，你個圈入邊咧就攞一嚿呢啲黏土，所以其實佢可以俾你整2個嘅，預咗2份嘅，拉伸下佢，總之壓到去呢個位置啊。太陽之手，翻嚟就揾嘢食，有嘢食先叫我啦。冇嘢食可以瞓覺啦。不如你先啦，Muffin飲緊水啊！你嚟啊！要左手定右手啊？哎呀，忍唔到啊喂，佢縮手啊喂，不如呢個埋身契約，而家埋你豬仔，打你個手掌印，你準備好啦，送手啦！第一次 fail 咗，睇嚟嗰個後邊唔夠勁啊，個肉球出唔到嚟啊，就係見到前掌嘅手指啫。跟住再嚟個，唔驚，有2邊啊嘛。OK good， 不如等，得啦，掂，喂掂啊！今次終於成功啦，翻嚟即刻走啦佢話，快啲，可以啊 ，good girl， 係啦輕，我驚Muffin會踩到翻嚟嗰度啊！終於完成咗啦！你做咩Muffin你？放屁啊你！好，就係主人我整翻個手掌印入去，唔係手掌印唔得啊，手掌印一拍嘅話就冇晒。整個手指公啊，得唔得啊？凹咗啫喎！總之呢個凹咗嘅就係我啦 ，OK？ 總之應該係成個效果應該擺你隻腳趾落嚟啦。真正嘅波子，真正嘅波子，我手指都係波子啊！啱好啊，冇漏，搞掂，跟住再等佢2個鐘頭。嚟啊，望下個成品係點樣先。總之就搣走塊黏土啦。Muffin得好緊張。哇，好清楚見到啊，好立體啊！呢個係 Brandy 嘅肉球腳掌，啲指甲好出啊！Muffin咧就應該因為指甲嘅位置咧就唔係好夠力，肉球都好突，但係咧上邊呢個指甲就唔見咗，都叫見到個腳掌同埋肉球嘅。咁而我呢個最好笑啊，呢個手指公，我呢個手指公印埋我啲指甲痕喺入邊，佢連個指甲嗰個位置都做埋出嚟，好明顯我個手指公插咗入去。一個圓形嘅Muffin Brandy腳掌肉球石膏。搞掂，背景又係白色，肉掌又係白色，所以我決定要突出下佢，立體啲，要自己上色。搞掂，終於游完啦！見到啦，橙色呢個咧手指公咧，好似個太陽咁樣就係我啦。藍色呢個就係Muffin。上咗顏色之後咧，嗰個肉球肉掌咧容易睇啲啦，突出嚟嘅位置就上咗色，然後再加上2張即影即有Muffin Brandy靚仔靚女嘅樣。因為就咁曬出嚟嘅，所以色咧就比較中古味啲啦。高度係幾多啊？咪腳高啲，試下。唔係喎，翻嚟個頭都係頭髮嚟嘅喎。是但啦呢度咧，好似 like 啊嘛，呢個 like 嚟噶嘛。最後咧就擺翻呢個膠蓋上去就完成啦，做個框添，做個相框嘅。呢度，你嘅腳掌一份，係咪？你腳掌啊，走過去喎，Muffin，喂，Muffin呢個你嘅掌印，你睇喺度，中唔中意啊？大家舐你喎佢，佢想食飯多啲喎佢話，
中意就輕，中意就輕，輕，輕。哎呀，好滿意啊！班人話好滿意，班中意就輕。係啊，哇，好滿意啊，兩個都好中意啊。好啦，暫時今集咧就整住咁多先啦。我覺得咧，作為一個主人咧，哇，呢一個作品或者呢個 DIY 其實幾好，掌印欲求可以留念。兩份係我第一隻狗狗，而班人你係我第一隻領養嘅狗狗，呢兩個對我意義重大。如果大家有養寵物嘅話，會唔會想自己整一個呢？嗰啲留言講下，我哋波子有啲更加有趣嘅嘢再整俾大家睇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